出發新疆前已經知道獨庫公路成日都會封路，一直都好擔心我哋嗰日嘅行程。喺7月30號，即係行程嘅第5日，我哋得知獨庫公路發生咗山體滑坡意外。去到行程嘅第9日，佢仍然係未解封。為咗準時返到烏魯木齊，我哋決定取消那拉提同獨庫公路嘅行程。終於嚟到最後一集北疆之行啦！正式去片前，邀請大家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咁就唔會錯過之後更加多嘅旅行片啦。如果仲未睇之前3集，歡迎大家撳入去睇翻。今日我哋去咗一間小店度食早餐，今次我哋大意啦！眼前嘅呢3個唔同 size 嘅豆漿，竟然全部都係同一個價錢。後嚟我哋發現小菜都係唔理多少，只係以碟數去計錢，唔怪之得我哋見到啲人堆到好似小山丘咁啦。好勁嘅豆漿嚟，呢個牛肉餅幾好食，牛包。好多牛肉。天山花海，天山花海呢個景點算係我哋其中一個比較期待嘅地方，唔知係咪我哋嚟得早呢？唔見有好多人。其實冇乜花啦，已經大部分都收割晒啦。正所謂有幾大嘅期望就有幾大嘅失望，呢個時候終於知道點解冇乜人，唔係因為我哋嚟得夠早，係因為人哋早知呢度冇花。叫做好啲嘅就係呢個薰衣草場，但都真係唔得，坡坡都好似飲醉咗酒咁東歪西倒，比起賽里木湖嗰日我哋隨便揾嗰個真係爭好遠。勁好彩，去完景區之後先落10分之好彩。出發去瓊庫什台前，小馬哥話八卦城有一間好出名嘅包子店，叫烤包子王，一定要帶我哋去食，每日都大排長龍，佢都唔係成日可以買到。好香啊！果然冇介紹錯，包入面多肉多汁，而且外皮香脆，係會一個接住一個咁樣食。喂，我有幾多冰？哦，佢一半結咗，一半未結，幾好食。食飽飽之後就出發去買今晚要用嘅嘢啦。首先就係超市度買嘢飲。Lucy 秀子加油干，呢個好似好熱血咁。活着就是折騰，咦？呢個唔熱。但係呢，佢每一個入邊都有咁多包，點買到啊？買完打邊爐嘅料，我哋就出發去瓊庫什台啦。因為嗰度係冇咩餐廳食肆，所以我哋決定今晚露天打邊爐。瓊庫什台一共要翻3座山，呢度係第1座山，每座山嘅路都係咁窄，而且呢度大部分嘅都係彎路，所以小馬哥當初好驚我哋會暈車浪，非常考驗司機嘅技術。這個橋，這屬於以前的老橋，只有這個車能通過。以前在這兒堵得太嚴重了，所以導航會把他們弄過去。老司機或者游牧人，他會走這一條道。瓊庫什台走完第1座山，而家走第2座山。呢個地方未係好商業化，算係小眾秘境，藏於深山入面。但係其實比起之前嗰啲4A、5A 景區，老實講，我更加中意呢一個未完全開發嘅地方。呢一刻我感受到旅行2個字，因為你眼見嘅全部都係景色，而唔係人龍車龍。不過呢，我建議大家最好都係5月中至7月中呢一段時間嚟新疆，因為好多草原都係呢個時段開得最茂盛、最靚。雖然我上網睇瓊庫什台呢個時候啲草都仲係綠，但係大家都睇到其實已經開始變黃㗎啦。一個小小嘅 tips 俾大家啦。好似隻獅子。喺新疆睇得最多嘅係唔同形狀嘅雲，除咗賽里木湖嘅天使，仲有眼前嘅獅子，當然仲有好多我嚟唔切錄低嘅。其實睇到嘅時候真係有一種好奇妙嘅感覺，總係覺得天上邊係真係有另一個世界。有啲涼啊，其實。影下相，佢突然之間
落晒雨喎。咁就嚟個 room tour 先啦。呢度嘅住宿大部分都係咁原始嘅風格噶啦。我哋今晚住嘅房屬於觀星房，然後呢個窗話可以睇到出邊嘅星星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佢有啲污糟，要靠佢睇應該有啲難嘅。然後唔好因為呢度係深山你就睇少呢度，深山都可以有智能馬桶。其實我真係唔明點解啲人咁中意智能馬桶，整體嚟講都乾淨企理，唯一扣分嘅就係個智能馬桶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晚打邊爐嘅料啦，希望可以等佢個天唔好落雨，咁我哋今晚就可以喺呢一個夜空下打邊爐。但係而家已經7點幾就嚟8點鐘，唉，唔知要落幾耐呢？最後都係露天唔到，轉移地點去小馬哥間房。佢真係好好彩，今晚冇其他人嚟同佢分同一間房，所以佢一個人佔晒成間房，仲有個小客廳添。我們的大廚小馬哥，新疆 YYDS 來旅遊找小馬哥，誠意推薦，棒棒的。啊，好美嘅一條彩虹啊！南疆比北疆少人去旅游吧，还是一样的多。他那边只有10月15號往後才可以1月吧，可能半個多月1月，人就多非常多。因為你們選擇看胡楊林進出胡楊林的話，只有那個時間。你不看胡楊林，冰川一直都可以，一直都可以。對，那年可能3月到4月的那邊那個啥杏花田，可以。南疆的杏花。其實咁樣一路傾住偈，一路打邊爐，大家傾下笑下，成個感覺真係好 chill 好正。我甚至乎覺得呢個旅程因為呢一刻大家嘅互相交流而升華咗，再加上呢一個夜空滿天都係星星，圓滿嘅一日。我哋嘅行程會取消那拉提同獨庫公路，我哋有2個方案，一係搭5個鐘頭火車返烏魯木齊，一係由瓊庫什台走回頭路去精河返烏魯木齊。考慮到咁多日大家嘅行程其實都係早出晚歸，精神未必咁好。如果再要拎住行李搭火車，我相信會好辛苦。最後我哋決定經過精河返烏魯木齊。送快得兩脆嗰隻。呢一間我哋之前極度中意嘅餐廳又可以返嚟食啦，試咗啲新嘢，然後發現我喺呢一間餐廳中意嘅都係甜品類。今日其實除咗上晝嘅購物點之外，其實我哋就冇任何嘅行程，所以我哋就嗱聲去睇下精河嘅酒店啦。我哋終於嚟到精河嘅酒店，我覺得 so far 都乾淨企理，而且好似係24年先開嘅，咁我覺得都乾乾淨淨嘅。我聽到好似好多人已經訂唔到酒店，因為行翻轉頭翻烏魯木齊呢個地方係必經之地，佢本身唔多酒店，更加唔好話好嘅酒店，所以真係分秒必爭，遲咗就冇噶啦。今日照舊向住烏魯木齊嘅方向出發，我哋預計下晝3點左右返到去烏魯木齊，亦都係我哋最後可以買手信嘅地方。最後一日去烏魯木齊，我哋決定嚟華寧乾果市場度睇下有冇咩手信可以買。如果你對衛生要求嘅高嘅，咁就唔太適合你啦，因為啲乾果就係咁樣放晒出嚟，冇遮冇掩，大家可以衡量一下。啱啱坐車嘅時候，司機話紅棗要揀越乾越好嘅，提子乾就要揀有葡萄唔係有咩玫瑰味，然後再幫我媽買啲無花果乾。除咗呢度，另外仲有一個紅山乾果市場，其實有唔少嘅鋪頭賣嘅嘢都係大同小異，大家有時間嘅不妨行多2間。喺呢度其實大家可以即管放心大膽去試，因為其實佢哋好歡迎你哋去試食，而且即使有包裝嘅，佢哋都會拆開俾你哋去試㗎。大家都好瘋狂地購物。嚟咗天山萬福，睇有咩好食？喺新疆嘅最後一個晚餐。出返嚟烏魯木齊之後，你會發現菜式豐富過人，新穎過人。幾好食喎，辣粉呢又唔錯。我買啲辣粉啊，可以買。呢個都似有，但冇啲咁誇張。咩冇？要1把酒。
咦，包住啲嘢咁長㗎嘛？好瘋狂啊！大家購物起嚟。今日心黃滿滿。喺烏魯木齊嘅最後一晚，我哋都見到一個好靚嘅晚霞，為呢個旅程作咗一個好好嘅結束。我哋要出發啦，返香港啦！起點翻去，由終點翻去，要起點翻去起點。乜嘢啊？我哋而家準備去機場返香港啦！拜拜啦，烏魯木齊。21中咗兩喎，我本來去嘅時候係17、18度。我輕咗啦。佢話佢輕咗喎。輕咗40分。好近嘅喎。暫時淨係見到有一個 Burger King，隔離有間食板麵。有合桃酸奶，好得意嘅設計。我中意巴塔。呢個唔係巴塔木，呢個合桃。哦。咁你琴晚嗰個好香啲，嗰個果仁脆，一就腍。我覺得你琴晚嗰個香啲。佢仲要咧得翻2包。但我唔係好中意佢呢個包法咯。有咩見解咧？佢個包好似係蜜糖包。再見啦！新疆、北京、烏魯木齊，有緣再見。今次嘅行程我會俾90分，我覺得行程上係有啲趕，加上獨庫公路嘅封路要取消咗那拉提，但係旅行就係咁噶啦，總會有啲遺憾，咁先會再有下一次嘅再出發。最後將我哋嘅行程分享俾大家參考下。如果大家有咩疑問嘅話，不妨喺下邊留言。而今次嘅12日北疆之行喺呢度結束啦，我哋下一個旅程再見。